個哇！今場全部消化啊！全場都燒我哋嗰3個燒啦，對面有3個燒，哇！對面個 mid 係 silver 2添喎，咩啊？我同你都係同意啫嘛。對面啊對面，唔係除咗我哋2個之外啊，同埋嗰啲係4仔嚟嘅喎，中路2仔。你點樣睇佢1、2、3、4啊？冇佢寫住嘅，即係嗱，你而家撳落去嗰個鷹度啦，係跟住之後你再撳多佢兩嘢咧，你見到有個頭有個佢個名啊嘛，player name，跟住有個人像喺度噶嘛。係啊係啊係，見到見到你見見到到個人像上面有個數字啊？見到啊！嗰個咪 1、2、rank，3、4。嗰個咪 rank 嘅數字咯。哦，跟住佢嗰個框框係框住啲乜嘢就係佢咩 rank 咯。即係我哋係用銅包住、啡色包住噶嘛。係啊。咁我哋咪就係銅咯。佢銀色包住咁咪銀咯。哦，係啊，都冇嘅銀銀。咁你如果佢可以一個人打晒嘅咁，亞舒。哦咁快拍眼嘅邊個拍眼？傻啊先至。但其實點解會 match 到？你可以落去啊，你可以落去噶啦，唔使睇啦。其實因為佢插咗銀位，match 到銀二咧，我估我哋嗰啲咧，我哋勁嘅其實我覺得我哋啲人都應該唔廢咁講。都係嘅，呢個真嘅，但係好難講啊。好似啱嗰場咁樣，其實好難打。其實如果唔係佢走咗個咧，我哋打得好辛苦啊會。都唔係啊，佢嘅西人都唔係打得靚。即係如果佢喺度，佢只不過佢唔喺度咧，我慢肥咗咁解啫。佢喺度，我快肥啲。真係快少少肥。係啊，喂，又嚟啦，又嚟斷冰流啦，斷冰嬲啦。係咪唔鋸？係佢咪唔鋸有個銀耳嘅中路，所以專登死斷咗佢波兵喎，半波兵係啊，死亡。我食嘅哦，就原來佢靠咁樣，我明啊，叻。佢死咩啊？佢咁樣死係唔會扣噶嘛？扣我哋唔加我哋錢，但係佢自己咪慢咗一發育。係啊，咪但係嗯唔科學嘅，唔化學啊，sorry。係咩？我覺得咯，唔知啊，我都唔識玩，唔食到波兵喎，識呢啲啊，但係佢食唔晒波咯，咁半波咯。傻。哇嘿，有人嚟緊，買嘢。你睇下而家兵數，我哋嘅玻璃兵人10隻，佢都塞多4隻。係奶晒。點解你唔幫手咧？點解你唔幫手咧？嗰隻爭少少啫喎，點解你唔幫手咧？你真係搞笑。唉，算咁樣咧，係咁噶啦，一定係啲咁嘅人嗰啲。點解唔幫手咧？佢滿血噶喎，你諗下，係啊，一個 Ignite 打過去，咁就已經收咗個頭啦。啊，啱啱即係三呢驚㗎，唔係喎，一呢驚喎，佢咪攞得唔方便？佢淨係攞咗個雪球落嚟啫嘛，所以我都唔明點解要走。唉，算。有得點解佢唔打死一隻咧？有得打死一隻嘅時候打死一隻，搞笑。換晒啦，成條下路嘅心，OK 好，但係佢哋走咗咯。對面都冇晒心噶啦。唉，喂，咁樣得咩？Nick，得你小心啊！人哋係銀二亞蘇，銀二亞蘇。哇，ignite 啦，放緊 ignite，佢就加個 flash，Nunu 有 flash 嘅啫，就喂，係佢又加個 flash。咁危險啊你！
哇！喺你咁危險嘅你，哇！隻十真係佢一個走咧，我係要跟住一齊走嘅咯，真係好危險。係咪亂嚟啊？即係佢一閃咗之後咧，好似我俾佢賣咗咁咯，即刻變咗耶穌被賣的那嘢咯。啊，唔知做乜。喂，又嚟耶穌被賣的那嘢，好痛啊！哇，好勁啊！科你黐線，我冇啊，冇得打力。唔係對面隻緊要機人都戇居居嘅喺度，唔知玩啲乜嘢，斷冰流定唔知乜鬼嘢。而家仲有人玩嘅咩？真心唔我唔知喎，係話齋人先玩嘅嗰陣時。真心唔知。我就係知我嗰隻批有啲問題，要去嗰陣時唔去嘅咯，跟住唔去嘅時候又唔去嘅咯，唉，唔知做乜。見到啦，Nick。誒，Nick。誒呢隻，喂，點解要偷我頭咧？你老味啊！喺呢嗰下加個 Q 落去，推咗線佢，推緊。俾晒你㗎啦。OK，俾晒我。我想要批咁嘅流咧。唔會啦，佢走咗。我嚟啊！Nick。唉，條友點樣走啊？唉，是但啦，唔理啦。你有 smite 過？有兩個 smite 添。兩個添啊！咩唔使 double smite？其實都冇得 double smite。調翻轉講，誒，有人偷睇我哋打龍，你個偷睇怪，拆咗隻眼，即刻偷睇唔到。亞蘇羅要死 ，yes 銀二亞蘇羅戰死。幫我打個射兩啱啱，因為我費事佢回血啫。唔該你。Nick 小心啊！我食埋。喂，佢後面走出嚟，我都打唔到，我打緊兵老細，我走啦。算，留多陣，冇血打我。哇！你又開大啊你做乜嘢開大啊你？隻批真係全心偷我頭嘅，佢係好危險啊！呢隻批 Nick，佢係全心偷頭嘅 Nick。唔緊要，等一陣。我太過用神，啱個位我俾亞蘇追緊。OK，我話隻批咧全心偷頭喎，偷頭黨，專登開大。係咪偷頭？喂，偷頭黨又嚟啦 Jerry，緊要咗佢咧。唔值錢嘅喎，我估佢唔值錢嘅應該。得100蚊嘅喎，炮兵都不值喎。死！呢三頭咯，我哋做咗三頭啦咩？而家先三頭嘅點解？
唔係啊，三頭攞咗好耐啦，我哋點解啱啱哦係咪一塔啱啱？啱啱冇啊，都冇啊，我過嚟得唔得？得幾遠？喺而家 try push，你等一陣先，但係，哎呀，去啊！得上啦，唔識㗎唔識㗎，去啊！去啊！佢仲要 slow 我，Nick 佢 slow 我，佢 slow 我啱啱。妖又開大，算。唔係佢開大嗰個錢係平分嘅，但係好冇意義咯成件事。Nick 呢場都係穩勝喎，銀二啊輸我都做唔到嘢喎。佢隻 Janna 又 DC 咗咯。咦翻入嚟，應該佢隻 Ash 唔識打咯，成日一個人俾人捉。難啊！佢走啦，我俾捉。點解其實捉上路隻 Garen 呢？唔值錢嘅，我碌碌捉緊碌碌。逐鹿中原。哇唔係啊，3打2都輸，老細。唉 fuck，爭少少。support 唔喺度嘅咧，嗰個 moment，唉，永遠都冇 support 嘅我。呢隻其實都唔使捉啦 ，Nick，你不如幫下中路用好啦。有啊，有咪打咯。咦冇盾啊，殺佢啦！哦，真戇居居佢哋，死啊！擺明係用死嚟換塔，死換塔係唔抵嘅而家呢個 patch。你推唔到我哋啦，你繼續推，你繼續推，你繼續。呢個好危險啊！哦，個，死咗！哇！哇！食啊！你跳我嘅，冇計啊，各位冇計啊，唔緊要。Nick 我唔夠啊！走啊！你走啊！唔夠血。我走，唔好理，走啊！哇！Nick 型啊，型 Nick，型 Nick 型 Nick 寧，走到，走到。走唔到，你走啊！你唔好翻右，唔好望翻轉頭啊啲，好危險啊！我好中意。做乜望翻轉頭啊？好危險啊！唔好望翻轉頭啊！喂，黐線。有大你唔開，你真係搞笑啊！你成堆大絕，成堆大絕你唔開，難啦。30蚊。佢成個大絕喺度唔開，我頭先真係笑咗。今場都應該贏啦。贏啦，大佬啊！咁樣一批咁樣收晒啲頭，臨尾清場啊！佢收3個頭啊嗰個位呢。
知唔知咩叫收三個頭啊？唔應該死咁多啦，我真係死太多咯。唉，算啦，啱啱個位其實我同你都唔使死，不過係我玩嘢啫。唔緊要啦，唉，收埋咗塔先。花花攞唔攞到條塔咧？應該攞唔到，我估，係攞唔到嘅。Jenna 即刻翻嚟，你係廿睇日，你冇，因為你冇嘢噶啦。我先殺咗嗰個中路亞蘇。你下唔下路一波？唔好行，過呢度，同我一齊上，同我呢度上。喂，好中佢清咗佢啦。Ash 已經推到入嚟咯唔緊要啊，喎，我去翻守一守條路先。哇，爭少少嘅力。我唔收啦個頭，咁都收唔到，我真係笑。你冇啊？誒搶到喎，犀利喎！過嚟幫手先。冇傷嘅隻 Garen，佢個陀飛輪轉一轉又翻屋企嘅啦，可以。我打唔到。我落緊嚟。哇！你哋可以忍到咁耐嘅？而家走啊，走啊，走啊，夠走啊，走啊，夠走夠走夠走，跳翻出去，射，我唔知射邊個，但係射啊！射爆佢。好，你見唔見到？你見唔見到？見到，佢嘅犧見到牲係唔會白費嘅，Folly 嘅犧牲，Folly 的犧牲是不會白費的。好，死埋。喂，點樣做下路嘅咧？真係完全唔明啊！佢點樣打下路嘅咧？隻 Ash 佢真係廢到不得之了。啊，我走啦。究竟隻 Ash 係點樣打下路嘅咧？戇居居啦，你兩個翻嚟啦，唉！你小心碌啊，碌啊，逐碌中原嘅碌。佢拼乜嘢啊？你班友，你小心啲銀義嘅阿蘇人嚟搞你啊！唉，真係嚟搞你，做啊！豈有此理，搞我啲 friend， 翻屋企啊你，走翻出去。喂，做嘢兄弟，我呢個兄弟唔做嘢嘅，哇！全部人落晒嚟，啊！俾你咩就全部人落晒嚟，打唔打到條龍啊？條龍係殺唔到嘅，攞唔到。冇，一來冇 smite 我冇 smite 嗰個位其實。係。哎呀，蝕咗條龍添，唔緊要，一條啫都係，是但啦。蝕水龍仲要係。
你個碌啱個位，哇咁多魔箱嚟。冇呢個要死，係呢個要死，呢個冇得唔死。我試下可唔可以推咗條下路佢先，好煩啊條下路。好，之前我哋有咁多頭27、16，不過全部頭都係 Garen 嚟嘅，算啦，同佢隻 Ash。走啦！我覺得 Garen 仲喺度，有啲驚。係 Garen 仲喺度，搞佢中路，搞唔搞到咧？搞唔到嘅係。追唔到啦！一架跑車對另一架跑車，推緊線喎 Garen。咦？推一半唔推一半？搞笑。咦？咁我要翻去啦。推線流啊！你應該唔好理佢，其實你嗰位應該過嚟，嗰個時間咧應該 OK 嘅。你都唔死㗎啦，嗰個位驚咩？我呢邊係931嚟㗎，一定唔會。打咩嚟？你兩個咁犀利啊！係啊兩個打，呵，真係估你哋唔到啊！包埋咗塔先，都唔理啦，做塔。喂，好多人，接台。佢走先，打唔到。隻 Ash 咧，又死唔知咗，佢又死咗啦！隻 Ash，係好似喺上路死咗俾 Folly Bear，但係 Folly Bear 衝佢係真係銀牌，我真係唔信佢銀牌啦。隻 Ash 係啊，真係唔信。你可能捉唔到佢啊，跑車嚟嘅依家，你可能要用大罪嚟揾佢，係啊，咁就得啦。哇！喺你打佢個盾係唔痛嘅，你見唔見到個盾啊？你打3嘢都打唔爆個盾啊！啱啱捉唔到啦，你咦咁樣又唔同講法啦，唔痛咯，你打佢揸嘢，唉，讓咗俾佢算啦。唔緊要啦，嗰個我打唔到，我手唔夠長，你嗰個 A 係唔痛喎，我又唔想交 flash 喎，因為我冇出咩其實。好出未啊？我因為你出彈，你出咗呢個，所以啱啱打極佢都唔痛。可能你出 Hydra 九頭蛇就痛好多。哇！我係要出呢個瀨嘢啦，瀨嘢啦！咩啊？呢度咯，下路咯。冇嘢，我先做 OK 嘅咯。該射佢啦。OK，射爆佢。喂，啊又偷頭，算啦。其實贏我真心冇得唔贏啊，大佬！隻批咁樣輸出，啊攞！如果得咁樣喺上路贏到嘅話咧，我真係笑。1打2，哇！佢真係得， surrender 咗佢。係喎，
真係黐唉，線，即 Foley 真係黐乸線，即係科利好勁啊，真係真係好黐乸線嘅 Foley 可以一個打兩個都唔完全。